人獨自難的看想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我是故鄉，夕陽斜照風卻是涼，人在遠方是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眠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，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。長河清水再流，我的愛永不休，寒言總在醉頭。夜裏伴君喝酒，情如手足心口。我心裏的情意長流千尺，如白雪漸變紅。得，唔該。唔該。榮醫生。榮醫生，早晨。早晨。喂。大哥，哇，今日精神翻好多喎，仲痛唔痛啊？誒，冇痛啦。咁咪好咯，我哋煲咗田七燉雞俾你入活血散瘀。哇，好嘢嚟嘅喎嚇！你哋放心啦，我哋發覺你大哥嘅體質比其他人係好好多㗎。一般人好似佢傷得咁重，起碼2-3日先落得床。但係你大哥過咗1晚就已經好翻咁多啦。我睇佢過多2-3日出得院添啦。你哋慢慢傾啊。唔該，醫生。喂，老姨，阿晏啊，點解阿媽唔嚟嘅？我阿媽感親啊，阿仁同阿娟喺屋企睇緊佢。啊。哦。啊係啊，老姨，你記住咧，睇住牛精娘，千祈唔好俾佢亂嚟。你知佢份人㗎啦。哇！嗰個榮萬君啊，隻腳啊，快到不得了啊！我未睇清楚啫，就中咗招啦。得啦，我會睇住佢㗎啦。嘉晏，你照顧大哥，我去衞生間嚇。哦。我倒啲湯俾你飲啊。好啊。咦，阿哥仔？榮醫生啱啦，我揾你。咩事啊？即係我想話咧，你有時間休息就休息多啲啦，因為遲啲你會好忙。因為遲啲咧有人打大交，咁啊好多傷者送嚟醫院等你醫嘅。你問咪嚟啊？正經啲啦。我唔正經。我唔正經。嗱，我細佬話你細佬打傷我大佬，要揾你細佬報仇。你細佬話我大佬打傷你細佬嘅手下，要揾我哋尋仇。我班兄弟姊妹話還有死掂又死，不如大家攬住一齊死。而我琴晚越諗越興，決定打埋一份。咁你話係咪好亂？乜真係咁嚴重啊？喂，唔係啦，嗱，我而家咧就翻屋企撳住我細佬，而你就翻屋企叫你啲細佬細妹唔好亂嚟，你自己冷靜啲，更加唔好亂嚟。你啲細佬細妹睇你頭噶嘛，大嘅就唔好教壞細啦，知唔知啊？嚇？好難掛翻細佬妹嘅。我都興個燙斗啊！興姐，你先識興啊！你咁中意打嘛？你而家即刻去揾我細佬打爆佢，攞住佢，攞住呀！第二個唔知啫，我係你醫生，我係最清楚。你啲邪黑病未好翻不特止，仲越嚟越嚴重啊！叫你覆診又唔覆診，俾藥你食啊，食一次唔食一次，你仲打乜鬼嘢啊打？我知咧，你好關心啲病人，係咧。咁你係咪真係想長交打唔成嘅？我梗係唔想你哋打交啦。咁就得啦。無論以後你聽到我講任何嘅大話，乜都好，你唔好踢爆我。你應承我咧，呢場交應該打唔成。我都唔知你講咩大話，我點應承你啊？哇！如果你同人哋講嘅話，我爭你109700，唔通我都話係啊？咁你要認真啲考慮下啦。不過要快，因為長交一觸即發。喂，你都未話俾我聽咩大話，我點考慮啊？我真係俾你搞到我精神病啊！趁你飲咗碗藥先啦。阿娘咧，何清良咧，唔使咁緊張，我精良喺出面睇緊症啊。阿棠啊，冇管呢幾日閂埋門，唔好睇症啦。阿娟，你去百貨公司請幾日假？呢幾日啊，你哋1個2個都唔好出去啦媽，
咁樣唔係辦法㗎。二哥啊，咁點算啊？就當我哋買佢怕，當驚咗佢哋啊，佢哋都唔肯放過我哋㗎喎。阿媽，你放心啦，飲埋碗藥先啦，嚟。有我喺度啊，我會保護翻細佬妹㗎嘛，我向你保證，佢哋絕對唔會少一條毛。一隻二隻啊，交流出嚟，有嘢吩咐你哋。哦。阿娟，過嚟幫二哥寫幾個字。寫字？寫咩字啊？是日東主有喜，暫停診症一天，明天請早。唔係啊嘛，二哥，我哋驚到佢哋連生意都唔做啊！叫你寫就寫啦，你順便幫我寫多張生死狀添。咩話？生死狀？生死狀？我一陣要同榮萬軍決鬥，佢咁中意打啊嘛。好，我就趁個藥廠23週年紀念酒會嘅時候，痛痛快快同佢打一場。二哥啊，你諗清楚先啦。我諗清楚啦，你自己去。嚇？咁咪係咯。劉晶良，二哥啊，不如同阿媽商量下先啦。係咯。你兩隻嘢啊，你喺度睇住阿媽。仲有啊，呢件事千祈唔好俾阿媽知啊。劉晶良，匿埋房度做咩？我瞌咗一陣，依家準備出去同啲碼頭嗰班朋友去飲燒酒。係喎，今晚我夜啲先翻。飲燒酒要入住把嘢嘅咩？冇啊。冇？喂，劉晶良，你黐咗線咩？係咁就好危險㗎。你生埋腦筍未啊？譬如話有死掂有死嘅，不如你成把嘢啊，趌晒出嚟啊！係你知你想點啦？點斬人啊？我斬唔到佢啫，我嚇佢都好啊！我要俾佢知道啊！我哋姓古呢間唔係咁好蝦啊！你想靠嚇啫？呢把嘢嚇到人咩？嚇鬼就得。二哥，跟住嚟學嘢啦！榮老闆落嚟啦喎！榮老闆，恭喜！多謝！各位商界同武術界嘅朋友，多謝大家喺23年裏面對我哋7省製藥嘅支持同埋愛護啊！喺呢一度先敬大家一杯，飲杯！其實今日我仲有一件事想宣佈嘅。我呢個廣東省嘅老拳王一路都有件事好慚愧嘅，掛住揾錢，搞到自己滿身銅臭，對廣東省嘅武術界並冇出過咩力，所以我決定派遣嚴萬軍參加嚟緊呢一屆嘅廣東省拳王大賽。勝負並唔重要，最緊要就係參與同埋發揚中華武術。所以我好希望各位朋友、各位大師傅同仁，榮萬軍，喂，做咩啊？唔得嚟啊！行開啦！行開啦！你哋嚟做咩啊？我嚟係找你晦氣。尋日你個寶貝仔死喺茶居打傷我大哥，我大哥嘔咗幾次血，裂咗2條肋骨。你個女榮大醫生親自同佢急救可以做證。我今日嚟係要求賠償2000蚊湯藥費。我的確係同你大哥打過交嘅，但係佢喐手先喎，我自衞啫喎，賠乜嘢湯藥費啊？如果首先就唔使賠湯藥費嘅話，尋日明明係你個馬仔阿爺喐手在先，點解要我哋賠2000蚊湯藥費？麻煩大家嚟評一評理，雙方都有人受傷，點解淨係我哋先要賠湯藥費先？你哋邊隻耳聽到要賠湯藥費？金文姑聽得一清二楚，使唔使叫佢嚟親自做個見證？邊個金文姑啊3元你開打冷鋪嘅潮州鋪。唔該，你下次揾馬仔做衰嘢咧，揾個醒目啲嘅。你個手下翼咧，本嚟啊喺屋企扮痴呆嘅，之但係琴晚係身痕，走咗去打冷，飲醉酒啦。你講晒啲嘢出嚟啦！都唔知你講乜。你知嘅，你知我講咩嘅？
你跟呢個外江佬學咗幾下腳法，就心思思想揾人試腳，為咗滿足自己，就攞人哋條命仔嚟靠飛。喂，我大哥未食過夜粥㗎喎，俾佢兜心口踢你2條肋骨，唔單止咁啊，仲要我哋賠2000蚊湯藥費。如果唔賠咧，就要我哋幾兄弟嘅心口一齊俾你試腳啊嘛！榮萬君，你想試腳啊嘛？我侯精嚟呢，當住咁多人面前打開個心口俾你試腳，嚟啊！我都係啊，我大個心口等你嚟踢。大家睇下，我生死狀都帶埋嚟啊！我就同你喺咁多人面前痛痛快快打一場，生死各安天命。今日唔係你俾我招大馬龜曹打跛手，就係我俾呢隻穿心腿踢到嘔血走。簽啊！簽啊！簽咩簽啊？你有咩資格同我打？我冇資格。我19歲做廣東省拳王，係廣州市開埠以嚟最年輕嘅拳王。我冇資格。顧師傅，你嘅威水史我係知嘅，不過而家你有病，係哮喘病。我個仔學功夫係用嚟強身健體，唔係用嚟欺凌啲弱者，更加唔會同病人交手。咁啊，真係要多得令千金啦！我嘅哮喘病俾佢醫下醫到斷咗尾。我尋日覆診嘅時候，佢仲同我講話老虎都打死幾隻，以後都唔使再覆診添。係啊，佢嘅哮喘病已經斷咗尾，好翻晒㗎啦。點啊？打定唔打？簽定唔簽啊？話晒好喎。顧師傅，今日我徒弟屋企辦喜事，唔好打打殺殺，不如咁嚟，同你過幾招，當係切磋下。你？我點解要同你打啊？你呢個人渣，打劫銀號又試過，傷人又試過，奸淫婦女又試過，遲早拎去打靶啦！就算唔打靶都坐死一世監，一個唔覺叫我殺咗你，未益咗你，我點夠益你？講咩啊？你真係要打嘅，我都唔介意為廣東省除害嘅，之但係唔該你分下先後，分下裝行。10秒啊！我諗唔使10秒，佢就打低你個好徒弟，之後先慢慢對付你呢個好師傅。簽定唔簽啊？喂，阿棠！哎呀，你知咩咄咄逼人㗎？萬事以和為貴啊嘛！徐會長，你終於開聲啦！我等你開聲等咗好耐啦。你知啦，全廣東武術界我最敬重嘅就係你老人家。而家件事搞成咁啦，你話點啊？你講一句就得啦。你話打，我即刻打；你叫我走，我馬上走。我之前咪講過咯，以和為貴。好一句以和為貴啊！咁就有勞徐會長同咁多位一齊幫我哋做個見證。以後如果我哋幾兄弟無啦啦俾人追討湯藥費，又或者無啦啦心口多個腳印嘅話，大家知咩事啊？大家知係邊個做啊？咁啊有勞徐會長同大家一齊幫我哋主持公道。哎呀，唔會，以和為貴啊嘛！徐會長，咁我哋告辭。咁多位告辭。以和為貴啊！以和為貴啊！以和為貴啊！咩啊，大姐啊！你企都未企得穩，出街暈喺街點算啊，大姐？咪係咯，二哥佢哋啊都冇講低話去咗邊，我哋去邊處揾佢哋啫？你哋唔使同佢瞞我知佢哋一定係去咗榮家。阿媽，哎呀！3隻嘢掟去邊啫？嚇到大字鼻哥窿都冇肉啊！冇事啊！大字坐，大字坐。我先啊，唉，3隻嘢真係。哇！做咩啊？搲開晒心口咁，去扭打嚟啊！講得好，我哋就係扭打。
頭先我哋見到個畜生仔，我哋打大個心口啊，佢一腳都唔敢踢我哋啊！咁啊，成件事咧解決晒啦。徐會長同全廣州武術界嘅朋友咧，以後幫我哋睇住個心口，有咩事入晒姓榮嘅數，佢哋唔敢亂嚟嘅。阿仁，我嚟問你啊，你哋頭先講嗰啲嘢，究竟係聽金銀菇講，抑或係聽我講㗎？金銀菇。金銀菇係你哋講嘅喎，去大欖鋪賣潮州粥㗎嘛。我哋睇就係識個金銀菇，不過咧佢就唔係開打欄嘅，佢做媒人婆嘅啫，成日咧就過嚟揾阿媽幫佢捽腰骨。哇！乜你哋咁矛㗎？阿哥話要捉蟻翻嚟冚到佢變豬頭啊！如果我哋唔矛咧，而家俾人冚到變豬頭嗰個係你喎。哎呀，又有你家姐我未仲慘，身為醫生大庭廣眾講大話喎，俾人知道啊！醫生牌都可以俾人吊銷啊！阿大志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講咗去邊度啫嚇？搞到我哋一頭霧水嘅。唉，舅父昌你唔使明啊！從今之後咧，我哋姓顧嘅同姓榮嗰兩父子咧就河水不犯井水，但係同姓榮呢對姊妹花咧就繼續係好朋友。扯你個頭！喂，阿張，我而家開始咧懷疑你細佬啦。我係咪喺流產所嘅時候咧執佢咧執錯咗？你阿爸咁正經，我又咁正經，點會生個咁神化嘅出嚟啊？少咁講，噏得出又噏。唔係啊，大佬，最好笑就係我哋啱啱就講到金銀菇，金銀菇咧就入下咁樣走入嚟啊！佢話：今日真係當衰啊！我條腰骨好痛啊！仲有我同死人發威未起勢係咁跳啊！咪冇笑咩？得你出去。我去攞水啊！唉，你攞啲水翻嚟淋醒佢啦！講開呢個金銀菇咧，你出院之後一定要識佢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話有好嘢介紹俾你。係。聽我名都知好嘢，蕭雲柳劉小姐。喂，劉小姐留俾你㗎嘛？咩啊？係啊，你肯定想推俾大佬就真。大佬做大啊嘛，做細嘅點敢爬頭啊？係咪？唉，大哥你唔好聽佢講，劉小姐始終都係屬於你嘅。佢點會咁禮讓啦？真實係。情咧，你二哥頂唔順佢粒燒雲墨啊！咩啊？有粒燒雲墨。哇，係啊，講起粒燒雲墨你就勁啦！嗰粒燒雲墨，佢會大佬支喺個嘴嗰度，佢之後每次同你講嘢嘅時候咧，仲含情脈脈嘅眼神同你擁下咁樣，哇！真係難頂，所以二哥係咪讓俾你咯？喂，係咪咁睇我先？我係咪咁膚淺嘅先？係睇樣嘅咩？我睇身材㗎嘛。大哥，哇！個蕭雲柳個身材好到，佢個等大到咧，可以擺一圍啊！好生樣，有排食。死啦死啦！二哥你把嘴越嚟越衰啦！咩啊？喂，阿張啊，真係講開又講啦嚇！個金銀菇同我又講過，話你哋幾兄弟咧應該置翻頭家啦。嗱咁咧，你就有最大嘅。阿媽，其實呢啲嘢咧，你唔使同我操心噶啦。就查實我娶咗老婆啦。唔係啊！哥，你娶咗老婆啦？咁阿嫂咧？阿嫂喺邊啊？阿嫂嫌我窮，走咗佬啦。之前冇聽你提過嘅。呢啲咁嘅傷心事我都唔想提啦。你估馨香咩係嘛？大哥係真唔係啊！我呃你做咩啫？我啊仲有2個仔添啊，孖仔嚟嘅，一個咧係金仔，一個咧係銀仔。仔啦，金銀菇仔，你同金銀菇生嘅。講大話。阿張，睇你笑到成身都震晒，係咪真嘅先？真先喎！哇！你唔好咁純真啊，你就真啊，好純真嘅真啊，你死啦！大哥俾二哥傳染到家下兩個都咁神化啦！好啦，阿老姨啊，你仲係要咗佢啦？你話中意大等喎，燒雲墨留位俾你啦。冇嘢。點啊？今日心口有冇痛啊？冇啦，乜事都冇啊。幫你聽下個肺先。哦。幫我咳2聲啊！冇問題。唔該，醫生。榮醫生啊，我聽日出院得唔得？我諗你最快都要後日先出得院啊，因為我聽日幫你安排咗照 X 光，咁我哋真係要睇到你個肋骨真係生翻埋啦，先至可以批准你出院㗎。榮醫生，我真係好想聽日出院啊！聽日咧係我養母嘅生忌嚟嘅，我好想去拜佢。
我都明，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呢啲係醫院嘅規矩嚟㗎。咁啊，大哥啊，出院之後先拜啦，唔爭咗嗰2日啦。係咯。咁好啦。咁你唞下啦，我出去做嘢先。唔該醫生。唔該晒。唔該你，唔該晒。唔該。哇，講起啦，蕭華偉勁喎，開始啊，大哥，好笑，一定轉片啊！唔該，老闆。啊，姑娘仔，唔記得提提你添。你燒衣之前咧，記得寫翻先人個名喺上高。如果唔係咧，下低收唔到㗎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嚟。唔該。唔該晒，老闆。多謝晒。早晨，今日係你新記啊！大哥咧上嚟探你㗎，不過醫生話佢唔出得院住，所以咧我代佢嚟探你。佢一出院咧就會即刻嚟探你㗎啦。啊，仲有啊，大哥幫你搞緊啲手續㗎啦，一搞掂之後咧就會即刻將你揾翻去雲浮入土為安。阿雁啊，我俾個火盆過你化寶。唔該晒你，陳醫生。唔使。唔該。仲有啊，嬌嬸你放心啦，大哥咧同我哋幾兄弟姊妹相處得好好啊，仲好開心添啊！佢呢個人越嚟越開朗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咧自己娶咗老婆，仲有一對孖仔喎。總之咧，佢就越講越離譜啦。小妹妹似线，郎似针，狼牙串在一起不离分。你張 X 光片出咗啦，你復原得好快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出院。哇！終於唔使瞓醫院啦！你哋未瞓過啊，悶到你啊！我啊情願翻去拉車啦。阿張啊，嗱呢度有幾封利是仔，一陣間見過啲嬸咧招呼過你嘅，每人俾1封。哦，大哥，今晚武館就冇煮飯，你想食乜嘢？我知，去 ABC 餐廳度鋸扒。哇，大富貴㗎你！咩啊？嗱，大哥啱啱好翻，梗係要食餐好嘅，補一補啦。唉，是但啦，零用錢度扣啊！哇！大哥啊，換衫先。哦，好，唔該。喂，喺佢嗰啲零用錢度扣啊！唔該啊，出院啦，走啦。喂喂，冇嘢啊嘛，神不守舍咁嘅。哇，塊面咁青嘅，冇事啊？冇事。
我出嚟啦。喂！大家今晚你要飲翻杯啊！嚟攞酒杯。好。我有一件重大嘅喜訊宣佈，經過我連日嚟嘅奔波勞碌、辛苦經營，卒之俾我說服到回春堂嘅民宿攞3000蚊出嚟同我哋賣股製成藥。哦！3000蚊，嗰個民宿啊出名度縮噶啦，佢又會肯大嗱嗱攞3000蚊出嚟，安鬼信啫。個好落本㗎，我整咗幾劑人參養命於佢嘆，佢食咗之後，當堂有心有力啊！大家都知啦嚇，佢都係光頭㗎嘛，食咗之後啊，佢個頭殼頂上面啊，生幾條毛出嚟啊！哇！照咁睇嚟，阿公嗰幾張藥方有啲把炮喎嚇。喂，尤晶啊，你啊咪偷懶啦！嗱，學好啲功夫，第日到時你做咗七散拳王咧，哇！嗰隻藥咁鬼靈強，你仲買個生招牌，到時啊風行全國，我哋真係發大達啦！發唔發達咧我就唔知，不過你哋阿公咧都唔係嘢少㗎，嗰張藥方收得咁密，一定係寶嚟。唉，唔使講啦，總之呢壇嘢掂咗啦，我哋大家就火燒棺材，大攤啊！講得好，大攤又好，細攤又好，最緊要我打贏嗰個畜生仔，攞咗7省拳王，之後嗰隻7省製藥行埋一邊啦，我哋嗰隻成藥啊，你都咪話唔賺？好，講得好，下杯。啱冇做住。啊，發生咩事啊？大家講得咁開心，你個人嚇喺度喊嘅？冇嘢啊！阿顏啊，其實我哋個個都好擔心你㗎，你有咩嘢瞞住我哋啊？我真係冇嘢咧，我開心到喊咋，我戥你哋好開心啊！我見到你哋一關一關咁樣過，我覺得你哋好叻啊！之前大哥你上到入醫院，我傻到我以為你會死啊！點知最後你又冇事喎？之前榮萬君話要揾阿仁你哋死腳我驚到成晚都瞓唔着啊！點知最後二哥又俾你搞掂，而家仲有機會做生意喎，一定會有好日子過噶。我戥你哋好開心啊！恭喜你哋啊！啊，你講咩啫？咩你哋我哋啊？我哋有好日子過，你冇份嘅咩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有乜嘢唔可以同我哋講㗎？阿晏啊，你同我入房啦！嗱，有咩你淨係話俾我一個人知，你講我聽啦嚇，阿晏。冇嘢啦，我覺得唔係好舒服啊。哦，阿晏話唔舒服咪唔舒服咯。阿晏啊，唔舒服咧，返房休息啊，我夜啲煲粥俾你食啊。不過咁啊，如果聽朝仲係唔舒服咧，要睇黃大夫㗎。二哥，我有啲驚啊！阿晏咧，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咁嘅喎。你估我唔驚咩？之但係你而家越逼佢咪越衰。一係咁啦，我聽朝拉佢食早餐，同佢講啦。
阿媽，多謝你嘅大恩大德，再見啦！你要好好保重。再見啦，舅父昌。再見，阿娟。再見，阿良。再見，阿仁。二哥。我覺得我一生之中最大嘅福分就係有你呢個好哥哥。我知道我發生呢件事一定會令到你好唔開心，不過呢啲唔開心嘅日子好快就會變成過去啦。你要保重啊！大哥，你知唔知我幾傻啊？我喺醫院病房聽到你話有老婆，我個心好痛。收尾我聽到原來你喺度講笑，我又即刻笑返出嚟，因為我鍾意咗你。不過呢啲唔關我事啦，我希望你好快會揾到個好老婆，今次唔係講笑㗎啦。大哥，咦，做咩？瞓唔着啊？我想睇下。我啱啱想睇下佢喎。嚟啊！啊！睇下。我諗都係瞓咗啦。家晏平時好醒瞓㗎，點解敲極門都冇人應？阿蘭，俾人啊！阿蘭，阿蘭。
出嚟！阿顏點啊？經過搶救之後，佢已經甦醒翻啦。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佢要搞到上吊咁嚴重嘅？我哋都唔知佢發生咗咩事，不過覺得佢呢排好唔對路。我哋可唔可以入去見下佢？可以，但係佢而家情緒唔係好穩定，所以你哋千祈唔好刺激到佢。大姐入先。走啊！做咩事啊？做乜嘢啊？大家唔好氣住，大家行開啲。我有啲嘢想單獨問下。阿顏，大哥有啲嘢想問下你。阿顏。阿顏，你走啦，冇啊！你望住我啊！你走啊，唔使見！大哥，你望住我啊！阿顏，你記唔記得我初初翻到你屋企嘅時候，你同我講過啲乜嘢？我哋幾兄弟姊妹，笑要一齊笑，喊要一齊喊，有好嘢要一齊擔，有苦嘅要一齊受㗎。原來你講假嘅，原來你講嗰啲嘢唔算數咩？我其實我好唔捨得你，我好唔捨得你哋，我好唔想以後見唔到你哋，但我冇得揀，我真係冇得揀，我一定要咁樣做啊！我冇得揀。俾大家知，係咪？我講我講我，佢咪做緊咩啊？佢咪傷害咗你？唔好講，我唔想聽啊！唔好講，你唔好睇我啦，唔好啊！你勇敢啲，你話俾大家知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佢強姦咗我。阿顏，你講俾我哋聽，係幾時發生？喺邊度？唔使驚，唔使驚。講俾我哋知。2日前開始有個走嘅時候，佢跟住我，然之後拉咗我入後巷。阿顏，我哋會幫你作主嘅，你唔好亂諗嘢。你休息下先。來高啦！哎呀，追翻嚟，唔好俾我亂嚟。哦。無論發生咗咩事，有阿媽喺度，仲有成班兄弟姊妹，翻入去啊！翻入去啊！你放手！你冷靜啲，你聽二哥吩咐，你坐低，坐低啊！有一件事，我要大家知道，絕對唔可以報私仇，拳頭解決唔到問題。盞我哋理虧嘅啫，大哥，我哋去報警。唉，報警有鬼用啊！江外江佬今日坐緊監嘅，係人都知道榮德使錢啊，叫佢放出嚟啫嘛，佢哋打晒龍通㗎。既然係咁，喺報警之前，我哋先去武術總會揾徐會長講清楚件事。
我要全廣州武術界嘅人一齊向邱局長施壓。家姐早晨。誒，放工啦。爹哋，頭先顧宇堂個細妹嘅眼送咗嚟醫院，佢自殺啊！你知唔知佢幾日前俾細佬個師傅強姦咗啊？有啲咁嘅事？咁依家點啊？報咗警未啊？報咗啦，但唔知捉到個人未啊？正一畜生嚟㗎，阿雁係個好女仔嚟㗎嘛，就咁俾佢糟蹋咗。爹哋啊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樣嘢啊？我知道你同邱局長好熟，所以顧宇堂佢哋都好擔心，將來就算捉到譚中，你會包庇佢。你可唔可以應承？唉，你當你爹哋係咩人啊？係啊，我同顧家嘅有過節，但係都唔會因為咁樣樣啊，去包庇個強姦犯嘅。爸，師傅係無辜㗎，佢冇做啲咁嘅嘢㗎喎。你最近有冇見佢啊？佢而家喺邊啊？佢9成9係俾姓顧嘅冤枉㗎。我問你啊，有冇見過佢？佢而家喺邊？我約咗佢11點喺四野茶居。喂，同我答下邱局長。喂，邱局長啊，榮德啊，我聽講譚中係咪強姦咗個女仔啊？咁你哋拉到佢未？我個仔11點鐘約咗佢喺四喜茶居啊，梗係啦，呢啲人唔拉啊冇天理嘅，叫你哋啲伙計小心啊，佢隻腳好犀利嘅。唔使唔該。子柔子晴啊，我知道咧，你哋同姓顧嘅係有啲交情，但我希望你哋千祈唔好誤會你爹哋，佢唔係一個是非不分嘅壞人嚟嘅。萬君，對唔住啊，爹哋。人獨自難的看想，仿似躺於雪地上，煙雨飄散在我臉龐，然後結霜。雨紛紛，我思故鄉，夕陽斜照，風卻是涼。人在遠方，漸沒有和唱。也許今天風雨未滅，也許身邊兵荒馬亂。總算心裏血脈仍相連，長河清水在